嗱，又有豬肉賣啦。上一集我咪同大家講嚟啲豬肉平嘅，10蚊一斤啊！哇，個餐牌大到廣州老字號餐飲名廚食為先。嗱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士斯雞。咁咧，士斯雞咧最靚咧就係呢一個後上嘅豉油，佢其實仲有花生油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呢個蜆芥醬。咁啊，薑葱嗰啲我就唔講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陵園西路啊。咁今晚咧我就約咗老婆過去德政路嗰度食飯嘅。咁而家啱啱過咗4點，冇理由咁早去赴會啊。咁我咧就過去東高大道嗰度睇下。講下地理位置先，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就係陵園西路。咁行到路嘅盡頭咧，其實就係中華廣場。咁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可以穿得到過去東高大道㗎啦。咁東高大道條路其實唔算好長㗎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係廣州好多牙科診所所在地，譬如話有中山大學光華啦，又或者行前啲嗰度係，好似都係中山大學光華。咁如果到初夏嘅時候咧，呢條路咧就開滿木棉花樹㗎啦。咁我都帶大家嚟睇過不少次啊嚇。咁東高大道喺呢度入去，呢條街就賣手機。依家咧得翻幾個嗰啲收手機嘅人喺路口嘅啫，而家冇晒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去嘅。早幾集我哋咪講過話，崗頂嗰啲賣電腦零配件嘅鋪頭式微晒嘅，呢度嘅賣手提電話嘅鋪頭亦都式微咗好多年㗎啦。我而家行緊呢條叫長平後街。咁東高大道有咩睇咧？東高大道咧最主要咧就係睇下佢哋啲騎樓，因為呢一度啊以前係屬於東山區㗎。咁東山區咧就好多嗰啲民國風嘅建築物。咁而家長平後街咧往前行轉左就會到得到㗎啦。由於呢度咧係越秀同埋東山嘅交接嘅地方啦，接壤嘅地方啦，咁所以咧嗰啲建築風格啊，其實都係已經逐漸變翻好似越秀老城區嗰種感覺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都已經合併咗好多年㗎啦。咁都係呢一種比西關要闊嘅路啦。咁但係咧就都係有好多個居民居住，因為始終係老城區，又會見到有啲髮廊啦，有啲車又會停入嚟啦。1樓又有人住㗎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唔識路，其實都比較容易迷路嘅。咁同埋都會有好多執法部門喺度，所以有啲鏡頭我會盡量避開。另外不得不提嘅咧，就係喺呢度啊，有越秀區婦幼保健院。咁我都記得嘅資料我都記得嘅。咁呢度其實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婦幼保健院。喺呢度出到去外邊，仲有一個嗰啲建築物幾古舊係咪？係呢種舊式嘅大屋嚟嘅，民國風嘅大屋嚟嘅。佢係樓底好高，我足足見到起碼有4層樓高。咁不得不提咧，其實而家都仲係有使用中嘅。咁但係就面積就唔算好大咯，但係好有歷史嘅。呢度屬於東高二橫路，喺附近有好多建築物咧，都已經貼咗嗰個廣州歷史建築嗰塊牌㗎啦。咁呢啲建築咧都係需要保育嘅，但係咧當然亦都有不少好似面前呢一種咁咧，換成咗一啲新派嘅咖啡店啦，好似面前呢個咁。咁至於我面前呢度咧，就已經算得上係東高大道嚟㗎啦。咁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咧，我哋會見到中山三路小學啦。咁再行多幾步咧，就中山三路㗎啦。咁中山三路往右轉就已經係中山4路啦，就即是龍港所地鐵站。譬如好似我面前呢度咁啊，東高大道10號，咁佢就唔屬於嗰種民國風嘅建築物嚟嘅，但係咧都係石米外牆，即係唔係話80年代嘅建築物嚟嘅，好有可能咧60、70年代都唔出奇。咁同埋我先頭講過啦，呢度嘅建築風格咧係真係幾似去到東山口嗰邊嘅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咧，似唔似一個碉堡啊？係咪？以前啲有錢人咧要收埋自己嘅財產咧，咁佢係會起到啲屋咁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去判斷
嗰啲屋咧，以前係咪大財主用嘅咧，就唔出奇啦嚇。由佢嘅密閉程度就可以判斷得到啦。又或者高，佢有少少似嗰啲開平嗰啲碉樓咁啊。但係當然啦，就始終呢度係城市，就冇咁密不透風啦，係嘅。咁同埋呢度入去都有不少嘅，我入去睇下先啦。咁同埋兩邊都係停滿車嘅啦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路咁咧，已經變成咗一個咖啡店啦。咁佢都開咗好耐㗎啦嚇。即使停滿車咧，佢都係屬於嗰種市政嘅劃位嚟嘅。嗱，好似呢部車仔咁嚇，一個人就壓咗一個位啦，市政劃位嚟嘅。咁東高大道呢度同東山口當然就有好大唔同啦。建築風格咧係冇東山口嗰邊咁多，但係咧都比較密集，就唔需要話要行好耐，同埋都近地鐵站咯。咁同埋嗱，互相交替，有啲係相對新少少嘅，有啲就係古舊啲。咁啊，同埋咧前邊嗰條路其實係行唔到盡頭㗎啦。亦都帶大家睇下啦。譬如好似先頭我哋經過呢個咖啡店咁咧，其實佢已經係一個西餐廳嚟㗎，係啊，咁喺裏邊咧就可以好優雅咁品嚐一個燭光晚餐啊，精選雙人套餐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東高大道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啫。咁喺盡頭我都已經見到翻出去外邊嘅馬路㗎啦。咁至於面前呢一棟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啊，比較接近中山三路路口嗰個婦幼保健醫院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一牆之隔外邊就已經係中山三路嚟㗎啦。咁兩間醫院應該係同一個地方，同一個部門管理，只不過係喺同一條街頭街尾嚟負責運營嘅啫。咁啊，當然呢度係大得多嘅，大過裏邊先頭嗰度好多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先頭我哋見到嗰個咧應該係康復中心嚟嘅啫啊！希望我冇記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越秀區婦幼保健院。咁至於喺婦幼保健院隔離咧，就已經係中山三路小路。中山三路小路就面向住中山三路噶啦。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係烈士陵園。對面馬路咧就係行得到過去三角市市場噶啦。咁今日嗰部分咧我就唔涉獵啦。我而家先去地鐵站會合老婆先。好啦，我就接到老婆啦。不過有個小問題係咧，而家啱啱過咗5點，咁啊餐廳咧5點半先開工。而家去即係鋪台報咩？我哋不如周圍行下市場，周圍行下先咧。呢度就開間永旺吉之島啦，就係呢度。係啊，開始請人嗰種狀態㗎啦，應該硬裝好㗎啦。咁啊貨就未鋪嘅，同埋有間咖啡店已經開咗張㗎啦。唔知幾大間？都係細㗎啦，開得喺呢度。因為呢度係地鐵嘅物業嚟㗎，唔係前邊係嗰個咩炸粉街市場啊嘛，行下咪過去嗰度食啲嘢啦。你睇啱有平咪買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龍港所地鐵站 D 出口。有唔識嘅觀眾咧，教下大家啦，繼續往前一個站就已經會去到公園前地鐵站㗎啦。咁啊極為方便嘅啫。呢邊都好多唔錯嘅餐廳。龍港所地鐵站裏邊咧就有個圖書館嘅，咁佢裏邊咧就有冷氣嘅，有得上網嘅，有位坐嘅，就係唔可以喺圖書館裏邊食嘅，仲可以睇書啦，咁梗係。咁所以一到放暑假嘅時候咧，嗰啲家長咧就帶晒小朋友嚟到呢度睇書、避暑各種咯。咁啊，所以呢度附近啲生意都幾好嘅。
雪糕店又做到停唔到手啦，就算呢啲鴨脖都係啦。話說其實早幾站我已經嚟過一次啊，不過嗰日我朝頭早經過，所以啊肯定冇咁熱鬧嘅。就算呢個賣咩啊？呢個賣螺絲粉都好啊，好似啲生意做唔停咁噶嘛。又或者奶茶鋪啦、蛋撻鋪啦。好耐未嚟過炸粉街啦，老婆話。咁啊，我就上星期先嚟過。咁啊，上星期我都講過嘅，就唔知點解比較冷清。咁我估嘅咋嚇？一來嗰日好似係落雨定唔知打颱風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因素咧就可能喺度住嗰啲人咧，佢就喺翻工嚇。咁啊，仲有嗰個咩牛雜檔冇開工啊，今日30年老字號啊！係啊，好多老街坊專程過嚟呢度食㗎，就算唔係老街坊都過嚟呢度食咗30年喎。不過我咧一次都未食過嘅嚇，我都算喺呢度附近都好多年咯。呢家裝修過，可能去咗放假啩。感覺上而家又好似熱鬧過我上次嚟嗰陣喎，起碼條路有啲人行下。咁啊，因為今日準備落雨啊，琴晚嗰集咪已經係食完飯落雨啦，我哋就決定先行下街先，趁個天未黑。開始見到有好多嘢賣咯喎，龍蝦蛋13蚊一斤，同埋好似冧咗座山咁嘅龍眼6蚊一斤，仲有西瓜。雖然同我之前嚟到好熱鬧嗰陣對比咧，今日都唔算好熱鬧啊，但係咧都比我上一次嚟到睇見好啲啦。始終咧呢度係老城區，咁同埋咧喺呢條路一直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係東風路嗰個方向㗎啦。咁所以可能有啲人會借到啦嚇，10蚊2斤。上次都未食完，係啊！我哋上次買咗啲龍眼都未食完，哇！而家落雨添咯喎。呢度賣乜嘢啊？呢度賣蝸牛炸、白雲鳳爪，35蚊一斤。老婆話想食門口嗰個牛雜，其實我唔想食，同埋都冇開，冇辦法啦。同我先頭行過嘅東高大道一樣啊！呢度咧炸粉街啲建築風格其實或多或少有少少相似，係呢種咧唔算太窄嘅道路啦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度嘅嗰啲洋房就梗係少過東高大道好多嘅，但係咧嗰種生活氣息咧就呢度濃重啲，多人啲，前邊睇上去好似仲好熱鬧添，熱鬧過我上次嚟到好多喎。嗱，我上次行過呢度咧，仲見到隻貓咪好惡嘅，不過今日可能匿埋咗啦。呢度係賣雞同埋賣雞蛋嘅，同埋賣菜嘅。咁好多越秀區咧嗰啲街道咧都係咁樣攞啲蔬菜出嚟賣㗎啦，即係條街嗰度啊。番石榴啊！之前有觀眾睇見我哋去賣，話好平，應該3蚊半左右啦。咁嗰位觀眾都講嘅，佢哋嗰度咧都係賣3蚊半，不過係收美金。咁啊，梗係唔同冇咁講噶啦嚇。嗱，真係熱鬧喎！嚟到呢度嚇，起碼好過我上次經過嘅時候。上次經過冷冷清清、靜英英咁樣樣，有呢啲賣靈芝㗎啦，又可以試飲靈芝茶啦。隔離就賣水果㗎啦。呢度入去咧都係市場一部分嚟嘅，我記得都係熱鬧嘅。係啊，好似喺秋涼今日北風啊，你話得意唔得意啊？今年咩厄爾尼諾現象啊？嗰個颱風打到去遼寧啊，係啊，真係得人驚啊！就係呢隻貓啦，上次我咪見到隻貓咯，喵！睇下邊個買？未夠鐘食飯，我哋又繼續喺度行下。呢度我上次冇行，但我知道裏邊呢度有好多瓜賣嘅啦。前邊呢檔上次都係賣瓜嘅，嚟到見到，不過好似唔係哈密瓜，拎唔拎到先？
都可以嘅。喺龍津路就唔買㗎啦，但係呢度等人走嗰陣坐地鐵、坐巴士一陣就到啦。哈密瓜呢隻係幾錢啊？13蚊一隻，靚唔靚先？點樣睇靚唔靚啊？夠大隻得㗎啦嚇，13蚊你想甜到好似糖咁又唔係咁好嘅。嗱，我哋買咗個哈密瓜翻去啦嚇。阿老細話平過冬瓜，都未至於差唔多啦。冬瓜都平嗰陣爆豪貴啲都個半啊，係啊。咁呢度都幾重啊，係。嗱又有豬肉賣啦。上一集我咪同大家講嚟啲豬肉平嘅，10蚊一斤啊。咁啊，回復翻上一集我最尾講過嗰個話題，可能好多觀眾冇留意到嗰個經濟指數啊 CPI 降到好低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原因你知唔知係咩？就係啲肉平咗，其中一個就梗係豬肉啦。咁嗰啲博主有博主分析過，究竟係咪淨係豬肉平咧？其實唔係嘅，有好多肉類都平咗，咁啊所以咧 CPI 降咗就係咁解啦。負數啊！咁啊嚟到呢度，我哋已經翻到去豪賢路㗎啦。咁豪賢路我哋唔行啦，我哋去食嘢啦。依家仲有10分鐘就開門啦，喺呢度過去啦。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德政北路啦，咁啊老城區嘅感覺啦，啲騎樓係咪？我哋會去前邊嘅食為先嗰度食晚飯嘅，咁啊食為先咧亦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喺廣州。咁呢個食為先只不過係其中一間分店嚟嘅啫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去食為先咧同我外公去食嘅，喺三元里嗰間啊。咁啊好似嗰間都仲有做緊嘅。老城區咧呢小食店係特別多㗎。呢間係食粉嘅，就係燉品嘅。越秀區英子燉品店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呢度係德政北路。市對面咧亦都有奇奇小食，但我記得奇奇小食係我心目中嗰間奇奇小食唔係呢間，應該係喺大德路嗰邊嘅。呢個都係好出名嘅，但係我未食過啦。咁至於我哋要食晚飯嘅餐廳咧，就喺前邊啦。個門面好豪華嘅，叫食為先啊。咁啊，再行翻出去咧，已經係中山4路㗎啦。咁咧就喺邊度咧？呢度就係雅荷堂。入去咧，兜轉轉就可以出翻去。應該係可以出到翻去中山4路嗰度嘅嚇。開餐咯喎，入席咯喎，呢度嗱大家睇見啦，食為先始創於1987，大家近嘅數據做咗幾年，30幾年㗎啦。咁係有得飲茶同埋食飯嘅，就呢度咧今晚。仲有下午茶喎，原來係啊。咁仲有下午茶，仲有點心食，咁啊好啊，又點心又食飯咁係嘛？又或者特價菜，魚腸煎蛋、乳鴿28蚊隻，又食乳鴿啊，好似多咗啲。好啦，我哋又揾到位啦啊！咁啊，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嘞喎。食為先馳名啫煲，咁我哋應該未必會叫啫煲嘅，但係咧都同大家睇，一睇到就呢個勁喎。雞子啊，薑酒蛋藥材煮雞子，哇！呢啲流鼻血，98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鹹蛋黃焗海蝦，我知道佢哋呢個都係好食，因為我細個食過嘅。咁但係當然唔係呢間分店，好多年之前嘅啦。咁啊，仲有黃鱔啦，又或者田雞啦。甚至乎啊油桶即係魷魚桶啦嚇，49蚊，大多數都係呢個價錢，即係圍繞50蚊左右啦。咁啊墨魚仔都有，呢啲如果個女嚟又好啊，好過琴晚去雍和啊，係嘛？咁啊仲有排骨嗱，呢個咧就好特別嘅，我記得好似細個都食過，我唔記得係咪有冇記錯，49蚊咁啊，當時加埋呢個價，你仲可以減嘅，傳統嘅麻辣嘅同埋試味紫蘇嘅。呢啲咧傳統餐廳咪好多花款咯嚇，仲有竹腸，因為啲竹腸如果整得好食咧，以前我會成日食嘅，依家咧怕佢太韌啊，同埋肥膩就不必啦嚇。咁啊，仲有娃娃魚嗱，講清楚先啊，娃娃魚唔係嗰啲野味嘅啲養殖㗎啦，已經係炒螺絲粉啊！老婆睇緊嗰本先至好睇嘅，我睇緊呢本係全部都係啫煲嘅。其實如果燒嘢都好喎嚇，魷魚鬚58，佢唔算話勁平嗰種價格，即係唔係18蚊一份嗰種，唔係嘅。咁但係咧收得咁嘅價錢就肯定係老字號，有保證啊嘛，就豬腸粉都有29蚊。
又或者風鱔會唔會係爽鱔咧？唔識啊！後邊啊仲有嘅，仲有話鹽焗海蝦88，豆豉鯪魚油麥菜36，呢成煲嚟嘅，成鑊上啊！不單如此，佢哋仲有飲茶，咁啊同老婆考慮過啦，就唔叫飲茶啦。咁啊而家呢個時段係7.8折咯，係啊，全日茶市啊，呢啲就唔到啦，朝頭早5折添嘅，但係一定要喺9點鐘之前唔埋單。不過咧唔講還唔講啊嚇，少點6蚊打埋5折，或者3蚊，好過去嗰啲小食店食早餐啦。有煲仔飯，仲有煲仔飯。佢話見到好多嘢食嘅，睇下我哋決定食啲咩咧。嗱，哇！個餐牌大到廣州老字號餐飲名廚食為先。咁我哋先頭睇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啊好多想食啦。哦，嗱呢度寫住佢啲分店啊，德政北路呢度有一間，中山7路有一間，廣園中路就係我細個成日去食嗰間啦。係啊，一揭開就係呢啲粵菜啦嚇。士師雞，我哋想揀呢個。係啊，我哋想揀呢個嘅，咁啊53蚊半隻，啊不是太多地方食得到嘅，睇下佢同白切雞又有咩分別啦。咁啊至於下邊呢個就乳豬就不講啦嚇，咁啊有得雞嘅梗係有燒鵝啦，59蚊一嚟。咁啊如果嚟唔嚟得夠多啊，清補蓮藕炆甲魚即係水魚啦，勁喎嚇，花膠腰豆扣鮑魚168。又或者啊，春沙人蒸龍蝦鴨，我就知春沙人入嚟煮餸嘅並不多啊，佢哋呢度都有。仲有咩啊？家鄉炆黃牛腿，呢啲啊全部都係大菜嚟嘅啦，就唔係我哋兩公婆喺度慢慢品嚐嘅菜式嚟咯。嗱，大啲老傳統嘅餐廳就有呢個啦嚇，松子魚43蚊條，不過呢啲我哋都唔係太，你想食啊？冇所謂咯。我袋住先啦，放入購物車先啦嚇。老婆話想食，仲有呢個勁啊，蜆芥魚柳煲，蜆芥啊，係啊，我有個長輩以前住喺呢度附近嘅，咁啊，佢係好中意食蜆芥，佢係佛山人嚟嘅，專門咧食雞一定要有蜆芥醬，冇咧蜆芥醬咧佢就唔舒服嘅。嗱，用蜆芥嚟做魚頭煲，真係第一次見。不單如此喎，仲有呢味喎，啊和味龍蝨喎，係啊，128蚊一粒。如果靚啲嘅金邊嘅話咧，就298。呢啲食完咧，身體好喎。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咧嚇？雖然個樣好肉酸，其實我係食過嘅。我細個食過嘅，我唔討厭食呢樣嘢，其實幾好食嘅。你有冇食過？佢係擠咗裏邊嗰啲硬殼下邊嘅一啲嘢出嚟食咯。咁啊，仲有九肚魚、豬腸、炸傻線呢啲係燒酒菜啦，或者個椒鹽鮮包金沙蝦，哇收到198一嚟喎。仲有鹹蛋黃、海鮮蒸肉餅，佢寫得海鮮會唔會大隻啲啊？幾道菜已經寫住海鮮咯。如果食呢個就要食。哦，仲有呢個勁啊！番茄雞蛋豬潤煲啊！番茄雞蛋豬潤啊！呢啲夠晒健康。同埋呢個我哋都係好中意食家常菜，屋企都會煮嘅。有時候會用油麥菜嘅豆豉鯪魚炒涼瓜，仲有荷葉蒸龍仔雞子蒸水魚，哇補到啊！138蚊一粒。哇！呢度好多嗰啲好補嘅菜喎。順德公炒魚蝦毛，即是小炒王啦嚇。42蚊，真係夠晒多菜啊！啊，果汁豬扒48，呢啲我都唔讀啊，跳過。我專揾啲撩楞啲嘅菜式嚟讀嘅。呢個又係擺咗落購物車嘅沙鍋蒜蓉粉絲焗生蠔，佢唔係燒唔係蒸，係焗。係啊，呢種做法好特別，45蚊半打。嗱，仲有呢個又睇啱咗喎，乾壁粉絲花蟹煲49蚊，都好喎，佢唔貴，就真係幾好喎，可以考慮。係啊，粉絲蝦煲幾好啊，粉絲蟹煲係啊49蚊，咁你都唔好諗住佢話要點靚，冇乜所謂啊，係半隻雞咁啊，要多個飯都唔使叫個菜咁啊，差唔多咯都。哇，荷葉泥焗雞都有53蚊一隻。真係好難揀喎啲菜。嗱，後邊咧呢啲我就唔慢慢讀啦，咁我哋要落單啦，因為咧客人亦都越嚟越多，我哋要快啲落單，如果唔係咧又要等好耐嘅啦。嗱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士師雞，咁咧士師雞咧最靚咧就係呢一
個後上嘅豉油，佢其實仲有花生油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呢個蜆芥醬。咁啊薑葱嗰啲我就唔講啦。嗱，據我所知咧，士士雞如果冇咗呢啲咁絕核嘅豉油咧，其實同普通嘅白切雞係分別不是太大。原先都已經係有味嘅，咁啊點埋啲蜆芥醬，蜆芥醬係好鹹嘅。睇下我仲試下係咪啊嚇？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呢一度咧就係東方賓館嗰啲老師傅做出嚟嘅，唔知有冇搞錯啊嚇？佢呢個醬仲有少少腐乳嘅味，係啊，仲有少少腐乳嘅味，同我哋平時食到嗰啲有啲啲唔同嚇。不過咧，蜆芥醬唔係咁容易食得到嘅。咁至於雞就梗係冇問題啦，做得老字號。你話啲雞咧做得唔好盡啊！咁至於粉絲蟹煲都嚟埋啦，咁大家見到蟹咁咪好正常。大佬幾錢啊？58蚊係嘛？好似係啊，主要係食個蟹肉嘅鮮味嘅啫。咁啊，至於我啊繼續食雞喎，反而呢嚿好喎。等我試下點啲薑葱。唔加嗰啲蜆芥好重，加蜆芥爭好遠啊，係嘛？好有風味。老婆就話加咗蜆芥醬好好多，有少少咩話？腐乳嘅味係有少少。我以往食到嗰啲都冇咁濃腐乳味，呢度係有。果然薑葱咧就唔算話好油膩嗰種嘅，佢咧傳統呢種啊冇咁多油嘅，係咪？咁反而呢個咧就真係好特別。至於雞咧都係嗰啲肉啊好實淨嘅，有雞味嗰種嘅。就唔係我中意食嗰啲咁削嘅雞肉咯。好少啊！我覺得雞骨淡嘴添，係啊，好鹹嘅。呢個已經算唔鹹嘅，有啲仲鹹嘅。好有味。夾嚿豉油多啲嘅。其實如果冇咗呢醬同埋個豉油同白切雞係差唔多。咁上下嘅嘢，其實都係雞啊，唔係你點煮咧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佢係全熟嘅喎個雞。喺全熟雞之中咧，呢個又算比較滑喎。我哋都食嗰啲全熟雞啊，其實有時候全熟都會幾鹹，但係呢個完全唔係喎。咁當然亦都唔排除我係食咗個雞髀啦嚇。其實我啱先食雞胸嗰部分咧，都唔係好鹹。蟹就肯定唔肥啦，但係食落去咧都幾鮮嘅。我寧願鮮好過。你俾到好大隻咁，然之後咧唔鮮咯嚇。嗱都有蟹膏㗎噃個蓋呢度。嗱呢個就係蟹蓋上邊嗰啲膏，試下咩味？幾好啊！因為佢係乾壁咁嘅做法，唔要飯。老婆媽問我要唔要飯咧，唔使。輪到老婆嚟品嚐呢個蟹粉絲煲，原來有2隻蟹㗎，俾佢發現到。係啊，咁啊真係幾抵食喎。係啊，同埋啲蟹唔係嗰啲唔多肉嗰種嘅。至於我咧接嚟試下呢個真係新鮮啊嚇。點解咁講咧？即係通常煎餃嘅，佢用鐵板上嘅啊，同埋已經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咧，究竟會唔會俾我啲筷子工懟爛隻餃子咧？佢係唔會嘅。咁至於上邊咧，仲有啲蜆肉啦、蜆啦。嗱呢度啲菜係咪好唔千篇一律咧？好特別咧？好鮮喎個背，唔係嗰啲好細粒肉嗰啲。我都係嗰句，我寧願佢俾少啲，係唔使俾多，最緊要好食。咁啊，佢應該係煎過再擺上去嘅，我估，因為你唔熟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應該煎過先擺上嚟嘅。咁啊，餃子皮有少少軟都好正常啦，俾我哋擺咗咁耐，好勁嗰啲韭菜味啊！哇，好勁！同埋有少量胡椒味，同我哋飲茶食到嗰啲咧拳頭咁大隻餃子咧，又唔同食法喎。係唔會咁乾，嗰啲就有時候會乾啲，所以有時候咧食嗰啲咧，我成日會講嗰啲皮一定要夠薄，一定要夠薄，太厚唔好食嘅。呢度唔需要有呢樣擔憂啦。如果講到最好食、最特別，都真係呢一個。咁我再夾多嚿啦，再換個睇下啫。嗰啲皮下脂肪咧都有啫喱狀嘅，咁佢哋係要過冰水嘅。正宗嘅士司雞都係要過冰水嘅。所以呢個係熱嘅。係咩？冰果嚟。我話個薑葱係熱嘅，熱㗎。點完呢個蜆芥醬真好。粉絲煲就2隻蟹添。嗱，我慢慢食完咧，再同大家周圍行下。
嗱，我話食飽飽啦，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6點半，餐廳咧已經滿座㗎啦。係啊，咁啊仲有幾位未訂咗位嘅顧客未嚟啦。嗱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嚟呢度真係方便啊！喺呢度去龍港所地鐵站步行只需要257米，4分鐘嘅啫，非常方便。有時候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去嚟北京路遊玩喎，哎呀都唔知去邊度食又唔熟，係啦，唔想食遊客區嗰啲嘢咧，係啦，咁咧你可以坐一個地鐵站過嚟，甚至乎咧如果你熟路咧，行路過嚟都得嘅，也就係13分鐘嘅啫，咁啊其實都幾方便。同埋咧喺呢度附近啊，除咗呢度以外啊，其實好多都係啲老字號餐廳嚟㗎，咁唔似話北京路嗰啲，你話問我哋都話得到俾你聽下邊啲老字號，但係你去到你見到咁多人，你會好攰，你未必會慢慢去揾，就嗰間啦，咁食完你就腎笨啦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花多少少時間預算好過嚟呢邊有更多選擇，甚至乎去到文德路文明路嗰邊都有不少嘅。嗱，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48蚊。抵食啊！仲有好多打包啦，又係呢個咧係好傳統，一定要食嘅。咁至於我自己咧，反而最滿意呢個，因為冇點飯。係啦，唔使點白飯，同埋佢真係做得好好食嘅，真係好好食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就因為喺外邊啊見得不多啊，比較傳統嘅做法。雞啊大！咁啊，我嗱就算係隻雞咧，半隻啊都係53蚊，一啲都唔會話吊高嚟賣嗰種嘅，幾好啊！呢條街好多嘢食嘅，前邊咧就係以前啊有好多嗰啲寵物醫院嘅地方，不過而家咧就式微晒啦。咁啊，即係近地鐵站咯，最大嘅優勢就係咁，同埋都有不少嗰啲好新派咖啡店啊，賣下衫啊咁咯。對面都有一間咖啡店。咁我仲記得我之前曾經嚟過呢度咧，幫觀眾揾屋就係呢一棟樓啦。係啊，我都記得。至於左邊定右邊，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啊，呢邊都算多觀眾話要過嚟揾屋嘅地方，但係咧遠遠不及西關。西關就真係非常之多㗎啦。根本前屋後屋同一條街幾個都有嘅。老婆不停喺度講，佢對嗰個雞係好滿意。咁另外我就最滿意咧，就係嗰個粉絲煲。個粉絲煲咧真係唔多油，佢係類似嗰個乾壁咁樣嘅做法㗎，真係乾晒水喎裏邊。個蟹咧又唔會話好厚皮，雖然佢咁細隻啊，但係咧啲肉都好實淨。呢個就係我最滿意嘅地方。因為啲老字號咧，大多數咧味道都係唔會差。話呢部。咁嗱，短行咗幾分鐘嚟到呢度咧，就已經係龍港所地鐵站㗎啦。龍港所地鐵站啲入口咧就非常之多嘅。至於對面原來都仲有好多寵物醫院㗎噃，喺騎樓底嘅寵物醫院，嗰個係貓嘅診所。好啦，今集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